Hello， 大家好，我係阿英。咁今日咧，我哋嚟分享一套珠海情侶路上由新加坡發展商人行打造嘅豪宅小區啦。咁佢呢個小區咧，業主嘅滿意度咧都高達99%，而且係做到零投訴嘅。而且而家咧佢嘅性價比超高啦，總價165萬起咧就可以喺呢度買到一套大精裝修嘅3房啦。重點咧佢仲係現樓喎，仲有埋超靚嘅海景、山景大單位啦。樓下咧就係68萬平嘅一個中山公園，仲自帶7.7萬平嘅商業街啦，仲配套埋會所。咁我哋嘅會所裏面咧包含有室內同埋室外嘅泳池同埋健身房啦。屋企對面咧就係奇澳島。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參觀2個示範單位啦，一個係96平嘅3房2廳2衛，同埋115平嘅4房2廳2衛。而家跟住我參觀下佢嘅樣板間啦。話咁快咧，我哋而家就上到嚟佢嘅實體樓嘅示範單位啦。而家嚟到嘅呢一個高度咧係18層嘅。咁我而家企喺115平嘅戶型嘅陽台啦，望出去咧對面就係我哋嘅奇澳島啦，樓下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公園。咁平時節假日咧都會有好多珠海本地嘅朋友啦，甚至外地嘅朋友啦，會嚟呢度遊玩啦。因為樓下咧都有啲滑艇仔嘅地方，而且呢度咧都係一個睇日落嘅絕佳機位嚟㗎。咁我哋呢邊咧仲可以睇到個會所喎。頭先有同大家介紹嘅一個會所啦，帶有室外同埋室外嘅泳池同埋健身房啦、瑜伽室啦，都喺呢一個片區嘅。咁喺呢片海域嘅對面咧，就可以睇到中山嘅馬鞍島啦。咁我哋呢個唐家嘅位置咧，其實係去深圳非常之方便啦，走深中通道，大概1個鐘左右車程咧，就可以去到深圳南山寶安區啦。咁呢個小區咧，亦都係新加坡發展商人行打造嘅豪宅啦。可以睇到呢度對面啦，用嘅都係玻璃幕牆，而且入住率非常之高啦。喺呢度入住嘅都係珠海唐家高新區嘅高精尖人群，因為呢邊嘅高校啦、醫院大嘅企業啦都非常之多啦，所以呢邊嘅人群嘅居住質素咧係比較有保證嘅。咁我哋入嚟室內睇翻呢個115平嘅戶型啊，咁可以睇到佢呢個入門嘅位置係一個獨門獨戶嘅。咁我哋呢邊咧係2梯4戶啦，做到咗。跟住呢邊左右兩邊咧係115平嘅0102單位係115平。我哋先嚟同大家睇翻呢個戶型圖。115係同我哋做到4房2廳2衛。入門咧左手邊其實係一個房間，但係咧發展商咧就將佢打通咗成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咁呢個戶型咧都算係一個南北通透嘅，因為佢嘅餐廳同客廳啦有個窗戶對流，廚房呢邊係一線嘅採光窗。其實成個操作動線咧都比較順暢啦。廚房煮好菜就可以溝出嚟餐廳啦。呢個戶型做到咗4房，然之後2個洗手間。咁我哋而家咧同大家入嚟室內參觀一下呢個115平嘅客廳，開間去到4米啦。而且你可以睇到，佢同戶型圖好得意喎，唔同嘅喎。其實呢個空間咧，佢後期交標係一個獨立嘅房間嚟嘅。咁如果大家居住嘅人口冇咁多，其實都可以參考翻設計師嘅呢種啦，做翻一個大橫廳。咁呢邊可以做一個書台啦，或者飲茶室啦，或者好似佢咁擺一個小朋友嘅一個鋼琴啦喺呢度。咁佢呢個梳化都設計得好巧妙喎，佢係兩邊都可以坐嘅。我覺得其實咁樣嘅實用率會更加高啦。跟住飄窗嘅位置咧又做咗少少榻米嘅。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佢係可以睇到海景啦、公園景同埋山景啦，3重嘅自然景觀，而且全屋交標咧係配晒有我哋嘅中央空調。咁我哋呢個樓盤咧，佢嘅一個，因為如果近海咧，其實好多朋友都會比較擔心啊，打颱風會唔會有啲咩問題咧？咁好似我哋呢度用嘅一個玻璃啦，全部都係一線品牌用料嚟嘅，門窗配嘅都係撈熱中空玻璃，有好好嘅隔音隔熱啦嘅效果，而且咧係經過咗颱風嘅考驗嘅。咁我哋後期交標呢一邊咧係會做好一排嘅一個定製鞋櫃俾到我哋嘅啦。咁我哋所睇到嘅軟裝就係冇嘅，後期我哋需要自己簡單買一啲家私啦就可以入住噶啦。而且呢邊咧全部都係已經係現樓噶啦，仲有指紋密碼鎖交標到俾我哋嘅配套埋。咁呢一排咧其實都係收納櫃嚟嘅喎，可以睇到佢嘅收納空間非常充足。咁呢邊咧就係餐廳位置啦。餐廳位置你都睇到啦，開間非常之闊，呢個
客廳，呢個餐廳開間有3.4米啦，可以擺到一個6人位嘅餐台，而且呢邊咧仲可以做埋一 set 嘅一個餐邊櫃喎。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 U 字型嘅大廚房啦。其實呢種戶型咧就比較適合大家庭嘅朋友度假居住啦，又或者定居啦，因為周邊嘅生活都非常之方便。人行咧都有自帶7.7萬平嘅一個商業街俾我哋去買菜啦。咁呢邊咧就係佢一個廚房嘅位置。雙開門嘅冰箱係完全擺得落嘅，而且呢邊咧佢嘅粗獨動線都好流暢啦，洗切煮啦，咁呢邊咧又帶有一個好大嘅採光窗，同我哋客廳嘅陽台咧就形成咗一個好好嘅南北對流啦。咁我哋再過翻嚟睇翻個室內，呢邊其實都可以相當於話係做2個套房喎，因為呢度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其實呢個係一個公區洗手間嚟嘅，但係佢呢邊咧連通咗一個房間，我覺得呢個房適合做兒童房或者長輩房，因為佢距離呢個洗手間比較近啦，咁夜晚嘅話都會比較方便啦。咁而且呢間房咧同樣同陽台嘅景觀係一樣，係可以睇到海景嘅喎。咁佢一共係有2間房可以睇到海景，樓下就係68萬平嘅中山公園。平時落樓咧喺海邊情侶路就可以跑步健身啦。呢邊嘅環境生態非常之好，咁你住喺呢度其實每日都可以同大自然嚟返一個親密嘅接觸喎。而且呢度交通都非常之方便啦，15分鐘可以去到山姆會園，30分鐘咧就可以返到拱北啦，又或者係港珠澳大橋口岸啦。咁呢個咧係我哋一個第3個房間，呢個房間其實都好闊落啦，完全係可以擺到一個定製嘅榻米床啦、衣櫃啦、書台啦。呢個空間咧就係比較方正嘅，四方方，其實家私都係比較好擺位啦，而且房間咧都係帶晒空調嘅。咁呢個房間望出去嘅景觀咧，佢係睇山景，睇鳳凰山嘅山景。最後我哋嚟睇翻主人房啦。主人房同我哋啱先個客房咧睇個景觀係一樣嘅。咁主人房咧係有大面嘅採光窗，呢邊係朝南向啦。睇翻我哋唐家高新區嘅個城市景啦，遠處咧就係唐家古鎮，係一個比較有人文歷史嘅地方。同埋平時如果過嚟唐家或者喺珠海旅遊啊，想揾一啲食飲啊、行下嘅地方啊，咁其實呢邊咧唐家古鎮都值得大家過嚟旅遊打卡㗎喎。咁呢邊就係主人房嘅一個步入式衣帽間啦。咁後期咧呢個衣櫃就係冇做嘅，所以我哋後期做翻定製，但係佢都預留咗個位置，雙排嘅衣櫃。咁呢邊就係帶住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洗手間佢仲鋪設埋呢個防滑嘅瓷磚，而且洗手間嘅景觀都非常之好，俾大家一個鏡頭睇下，佢可以睇到海景嘅喎。所以其實你就係呢間屋每一個空間採光都非常之好，因為佢係單邊位，而且每一面咧都有山景、海景啦，唔同嘅景觀資源去俾到我哋喎。咁呢個戶型咧就係成個空間尺度咁啊做得好大氣啦。又帶有獨立嘅洗手間，呢個係115平嘅4房2廳2衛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個115平嘅單位有啲大嘅話咧，我哋一陣咧再帶大家睇埋佢嘅96平，順便最後咧同大家報埋佢呢一套115平嘅價格啦。咁而家嘅話咧，發展商都係做緊清貨，因為已經係現樓㗎，就係我哋後期咧嚟到實地現場，想中意邊一個樓層就可以直接上邊一套單位實地睇佢嘅一個真實交標啦。咁我哋呢一套115平而家嘅總價係230萬起啦，具體要睇翻佢嘅樓層啦。首期大概34萬，月供8200啦。咁我哋呢邊咧最長嘅貸款年限係去到30年嘅，而家銀行做嘅一個內地嘅利率咧最低可以做到3.0。咁而家事不宜遲啦，我哋再過去隔離帶大家參觀埋佢96平嘅3房。而家所在嘅咧就係佢115平同埋96平嘅一個電梯廳啦，2梯4戶電梯一出嚟，呢個電梯廳個空間都非常之大啦，而且仲做埋護牆板嘅喎，電梯廳都做埋天花吊頂。咁我哋呢邊03、04咧就係96方啦，睇山景嘅。咁呢一套係3房2廳嘅2衛啦。咁同大家睇翻佢個戶型，首先入門咧，呢度有一個獨門嘅玄關位置嚟嘅，跟住廚房出嚟咧就係餐廳、客廳啦。咁呢個陽台嘅位置咧都非常之闊啦，有成6.2米嘅呢個。咁呢個戶型係3房。
2個洗手間，格局都係比較好嘅，而且呢邊咧仲有我哋嘅交樓標準啦。呢度咧外牆漆用嘅都係鋁板啦，呢種係比較襟，而且係比較時尚。外面門窗用嘅係撈二中空玻璃啦，咁呢邊所以比抗颱風嘅能力係比較強嘅。然之後呢邊嘅房間係木地板啦，客廳餐廳咧就係瓷磚啦。咁呢邊咧用嘅洗手間都係大品牌 TOTO 嘅龍頭啦、淋浴花灑啦、科立嘅一個洗手盤啦，同埋我哋一個 TOTO 嘅智能馬桶啊，同埋呢個暖霸都係有嘅。跟住仲有廚房配備嘅係老闆牌嘅3件套啦，林內嘅熱水器啦，同埋我哋東芝嘅品牌空調，全屋都係配晒冷氣噶啦。電梯用嘅都係日立，全部都係大品牌嘅。咁我哋而家先睇翻呢個入門96平，即係每一戶咧佢都係一個獨門嘅玄關櫃嘅。玄關位置啦，私密性比較好，而且呢邊咧全部做晒呢個收納櫃俾我哋啦，入門嘅鞋櫃做好噶啦。咁呢個門嘅款式就係咁樣嘅，指紋密碼鎖配晒噶啦，指紋啦、密碼嘟卡都係冇問題嘅。咁入到嚟室內咧，就係佢都係一個傳統嘅經典戶型啦。嗱，呢度就係飯廳位置、客廳位置。咁呢個戶型最大嘅亮點就係佢96平都可以做到一個超大嘅露台啦，6.2米一個露台。佢呢個咧係客廳連接住一個房間嘅，呢個露台係連接住一個房間，望出去嘅景觀面非常之舒服同埋開揚啦，可以望到好遠啦。最遠嘅呢一個山就係鳳凰山啦。咁下面咧就係有我哋微族嘅公司喺呢度啦，仲有我哋格力嘅總部，遠處好似一個船帆咁樣一個造型。左邊咧就係南方遠見園，所以其實好多唐家嘅高新產業園、高新區嘅人才咧都住喺呢一個片區嘅，大家就唔需要話擔心住喺呢邊嘅人群會唔會好亂啊。咁呢邊就係佢一個飯廳、客廳嘅位置，連接翻呢個廚房，我覺得成個動線好方便啦，因為呢度煮完菜就可以溝出嚟啦。跟住我哋再嚟睇翻呢個96平，其實廚房都唔細嘅喎。呢個廚房、廚具、煮食爐同埋呢個消毒碗櫃，呢啲都係老闆牌嘅。咁冰箱咧，雙開門冰箱位置完全都係擺得落啦，而且呢個廚房嘅景都好靚，可以俾大家睇下。可以睇到海景、奇澳島嘅景觀，全屋係配晒中央空調。廚房又係 U 字型嘅佈局啦。咁我哋先嚟睇下佢第一個南向嘅房間。呢個房間咧，整體個空間感都特別舒適，因為佢呢個咧，如果係做長輩房嘅話咧，平時瞓唔着啊，又或者想行出室外啊，呼吸下新鮮空氣，睇下星星，上下月又去睇下唐家嘅城市景，其實都係好舒服㗎。我覺得如果房間帶一個陽台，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咁如果大家話唔需要呢啲戶外嘅陽台，都可以後期做翻個通鋪啦。咁成個空間感又更加之大，又更加好用啦。咁呢個96平佢同啱先115平一樣，佢係做咗呢個3段式分離嘅洗手間，咁避免咗早晚高峰嗰陣時使用廁所使用高峰，就唔會係互相影響到啦。咁呢個洗手間個空間都係比較闊落嘅。呢邊就係我哋嘅另一個兒童房啦，做咗一個榻榻米設計。而家再同大家順便報埋佢呢套96平嘅清貨嘅價格啦，總價係去到165萬，首期24萬，月供5900，就係買到一套精裝修嘅現樓3房啦。咁呢一套96方咧，都係人行面積最細嘅一個單位。目前而家在售嘅最大咧，仲有165平，咁最細咧就係我哋嘅96平啦。咁呢個房間咧，望出去嘅景同樣係可以睇到海景啦，同埋好多一啲園林綠植景觀。對面嘅住宅區咧，就係我哋早期人行嘅1期啦。
右邊呢一個黑色嘅建築咧，就係我哋7.7萬平嘅商業街，樓上有寫字樓同埋公寓酒店啦，樓下咧有4層咧，就係我哋一個商業街啦。咁佢即將都會開業噶啦，後期其實如果住喺呢邊嘅朋友咧，買菜就會比較方便啦。最後我哋嚟到呢個主人房，主人房係帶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嘅。呢個房間咧，同樣又係可以睇到一視無遮擋嘅山景同埋城市景觀啦。咁你可以睇到啦，呢邊嘅入住群體係比較多，因為呢度矮嗰啲樓咧都係珠海本地居民居住嘅地方，所以呢度菜市場啦同埋商場啦。我哋呢度最近嘅大型商場就係寶龍城啦。寶龍城商場揸車過去大概都係3公里，仲有一個唐家灣城軌站啦。咁如果大家平時節假日上去廣州、深圳、佛山、中山呢啲行街啊，或者食嘢啊，或者去旅遊啊，咁呢邊咧有城軌站，其實都比較方便，因為一共有2個城軌站，一個係唐家灣站，仲有一個珠海北站啦。距離我哋呢度大概都係3公里到4公里。咁最近嘅一個大型商場咧，就係我哋嘅寶龍城商場啦。咁佢係一個大型嘅商業綜合睇嚟嘅，衣食住行啊，吃喝玩樂，基本一站式都可以滿足到我哋業主唔同嘅需求啦。咁如果係有揸車嘅朋友嘅話咧，我哋呢個小區樓下咧都係有車庫嘅。咁如果你想長住嘅話，都可以考慮買一個車位。呢度嘅車位係9萬起。咁如果唔係長期居住，只係偶然度假1個月嚟一次，你都可以選擇話租翻個車位啦。咁呢邊嘅租嘅車位咧係1個月350蚊1個月嘅。咁最後嚟到呢個就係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啦，做咗一個鑽石型嘅一個淋浴室嘅位置。咁呢個空間其實大家可能會覺得呢種三角形嘅唔好用，但係其實都好闊落嘅，即係轉身完全都係冇問題啦。而且呢個淋浴區嘅景觀都好靚喎，可以睇到海景。遠處其實天氣好咧，仲可以睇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嘅橋景啦。咁而家睇完咗人行濱海灣嘅2個戶型啦，96平嘅3房2廳2衛，同埋115平嘅4房2廳2衛。如果大家都追求珠海情侶路上高品質嘅一個豪宅小區，並且係想要現樓有山景、海景、公園景觀嘅自然景觀資源嘅話咧，就可以過嚟實地睇樓啦。咁上方咧都會有我嘅聯繫方式，微信 QR Code 同埋 WhatsApp 啦，都可以揾到我嘅。咁我哋公司咧仲有免費專車接送可以過嚟實地睇樓嘅。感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聯繫翻我哋啦，預約翻實地睇樓啦。我哋仲可以帶埋大家去睇埋珠海其他區域嘅樓盤，去一一對比啦。今期分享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